大家好啊！又嚟到西貢阿龍，今日介紹一個頂樓連天台，蠔涌山頂上邊咁啊700尺啦，3房有套房嘅呢隻，租金12000啫。有興趣嘅朋友就揾我啦。筍盤地下咧就租1萬啫，車位你預1000蚊度啦，我幫你揾。係啦，如果你需要去揸車，呢度有 van 仔度咁啊。就去西貢啦，或者你喺中途站落車，又可以去翻九龍。呢啲筍盤啊，自己老友記先租嘅啫。佢仲唔係來自樓梯嘅，係啦，好開揚咧。望望700尺，正啊，好開揚呢個，係超級開揚。好，繼續睇嗱，3個房佈局，其中一個套房添，仲要呢度其中一個房啦。啲房幾好嘅，2個房都係3面有窗。我睇下先，係啦，2個房都2面有窗嘅，唔係3面，係2面有窗嘅。大中細房啦，因為佢始終間嗰個。陶瓷咧，所以咧就細翻啲啦。嗰個房就呢個就套房嚟嘅，唔係太大嘅啫。咁啊，即係夠擺床，梳妝台、衣櫃都應該唔擺入嚟㗎。嗱，呢個就係陶瓷啦。咁佢都係儲水式熱水爐嘅，乾濕分離啦。咁樣嘅，好。望埋啲廚房、廁所啦，係啦，望咗個廚房先啦。廚房就咁啦，一個單上電啊，咁就唔係即熱式熱水爐。咁啊，而家都有啲金雅典可以做到即熱式啦，係啦。睇埋呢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就相當大，因為其實個套房就喺隔離呢度埲牆嘅啫。呢個有浴缸，反而客似有浴缸啊，應該將佢調翻轉嘅。洗衣機都擺埋入嚟都可以，佢 set 咗嘅。咁你可以擺喺露台或者天台啦，大把位啦。係啦，光纖就我見應該到咗㗎啦。咁啊睇埋天台。啊，頭先喺天台睇上嚟嘅，係懵咗，唔記得咗。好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嗱，呢個睇埋個露台先，露台未睇，係超級開揚嘅，爭個露台未睇。有陣時拍得太多咧，都會唔記得嘅。嗱，夠晒開揚呢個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